好，咁咧今日就多謝大家又嚟到睇呢個維威衛嘅 channel 啦。咁呢家就我哋就去復一復盤先，就講翻嗰個2128中國聯數係啦。咁就同大家講啦，就係喺禮拜五嗰陣時就去講關於呢個嘅。咁我就喺禮拜一嘅時候就入咗呢個中國聯數，中國聯數就3個9毫7嘅時候買入嘅，咁咧就今日就係4蚊05仙，咁佢試過星期四去到最高就去過4個1毫6嘅，咁就 so far 依家暫時就大概係2% 嘅增長啦。咁我哋睇翻個周圖啦，去翻個周圖嗰度去望一望。咁佢連續有2、3、4、5個星期都喺嗰個上升通道嗰度嘅，咁得係唔係話升得好急啦，咁所以都係健康嘅。在我嚟講係啦，咁同埋睇翻，咁呢個禮拜就冇乜特別指示嘅。我哋上個禮拜因為佢有呢個大資金入去嘅時候，我哋就決定買呢個啦。咁啊，依家就咁再睇多個禮拜，睇下個情況點樣啦。咁依家暫時復盤就係咁多啦。咁咧今日咧就會講一個新嘅，就係呢個1066係啦，高威股份。咁呢個高威股份做咩嘅咧？佢就係喺中國係龍頭，專做醫療耗材嘅嘢啦。依家咧嗰個股價就相對偏低嘅。咁啊，我哋睇翻啦，咁喺日 K 嗰度啦，日 K 嗰度咁佢就喺分別喺7月29號同埋7月30號都有大資金入啦。咁同埋呢個都有呢個建倉信號嘅，就喺呢2日就有呢個大資金入啦，同埋建倉信號嘅。咁其實之前咧都仲有好多信號嘅，喺個我哋睇翻。OK， 咁咧就包括係喺建倉信號，就係喺7月30號有建倉信號啦，同埋呢個7月14啦，同埋7月16、7月3。所以你見7月份咧，佢都有好多建倉信號嘅。其實我都買過一次噶啦，喺呢個7月3號同埋呢個7月15號之間，我都已經有買過一次嘅。咁其實即係我都係睇住個信號啦，去做啦。咁依家個信號再強烈啲添，因為有大資金買入，同埋咧我哋都睇翻嗰個交易嗰個量咧，呢支一支巴咧，即係唔可以忽視嘅。咁所以有陣時見到呢一支，我哋除咗睇個Happy Face 之外咧，我哋都要睇埋嗰個交易量啦。咁呢個就明顯即係好高嘅呢個交易量。呢一日差唔多有成7億嘅7.49億嘅交易係啦，喺呢一日。咁但係咧平時一般情況都係大概喺2-3千萬啊、5千萬左右係啦。咁所以係咯，咁所以我哋就留意過咯。咁同埋我哋睇埋周圖啦，周圖佢都係周圖就屬於橫行咯，橫行嘅情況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哋就睇下佢會唔會有一個突破咯。咁呢個就係今日分享關於高威股份係咯。咁如果大家有一啲興趣，如果你哋有啲心水股想用試下我個指標嘅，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可以試一試睇下我個指標出嚟個結果係點樣，可以喺每個星期再同大家講翻係啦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觀看啦。咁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嘅 weekend，下個禮拜再見。